錯咗嘅話咧，會俾 Amazon 當做係一個費用操縱嘅。OK，咁啊就係一啲海外嘅商標咧，如果你係同個系統唔一致嘅話咧，會係俾人黃標啦。啊，有啲保險嘅政策咧會更加嚴格嘅，呢啲全部都要同 Amazon 咧去傾咗先嘅。咁第四咧就係話，你啲競爭對手咧個攻擊咧更加普遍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知識產權呢個工具咧個投訴咧就會俾人武器化咗啦。啊，一啲假 review 嗰啲 detection 會更加敏感嘅。咁所以就大家千祈唔好話諗住新賬戶啦，就揾啲假嘅 account 入嚟買嘢嗰啲嘢啦。咁呢個咧係唔 work 嘅。咁啊，惡意退貨咧攻擊咧都當然都係存在啦。即係你而家做呢個市場咧，都會面對住我當年遇到嘅問題嘅。咁我有個今年嘅真實嘅 case 想分享啦，就係有個行家啦，因為佢產品圖片咧個 size 啊，標注咗個產品咧係錯咗係1厘米嘅，即係譬如話嗰個運送個盒係10